睇完呢條影片，你會學識4個寫 prompt 嘅主要元素，同埋認清喺咩情況底下，我哋需要創建一個聊天機械人出嚟㗎啦。Hello， 歡迎嚟到 Martech 教室，我係 Ryan 啊，我會同你分享唔同嘅 digital marketing 知識，令你生活更高效率。喺影片開始之前，記得撳一撳下邊嘅讚好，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啊。仲有，我想俾翻個衷心感謝我嘅 AI 啟蒙老師 Keith Lee 李勁華先生，同埋一眾 Gen AI 研究所裏邊嘅同學仔。如果你都想學一啲再深入啲嘅 AI 技巧，我建議你去睇下 Keith 嘅頻道，你會學得仲多仲快啊！之前呢，我都分享過我用 POE 嘅一啲少少嘅經驗啦，打造咗10幾個嘅唔同嘅 chatbot 去幫我處理唔同嘅 task， 而當中有一個我經常性使用嘅呢，就係 Hong Kong Translate 啦。咁佢係可以呢容許我打一啲 shortcut 就可以幫我去處理到唔同嘅工作，包括我要做改寫句子啊、track grammar 啊、中譯英、英譯中或者繁體譯簡體之類啊。咁其實呢，呢個 chatbot 嘅底呢，其實嗰個 prompt 呢係包含咗好多個唔同嘅 prompt 黐埋一齊嘅。咁佢係好似一個盒，一個大集合咁樣啦。而另外一個例子呢，就係大隻佬教練，原因就係因為我要去做 gym 嘅時候，我每次都要定一個 routine 俾自己噶嘛。咁但係我又懶，我又唔想去諗究竟我下一次去做啲咩動作好喎。咁倒不如我整一個 chatbot， 有個 list 俾我跟住。咁我每次做運動嘅時候，我好 focus 咁樣 follow 翻嗰個 routine 咪就已經 OK 啦。咁呢兩個 bot 呢，其實都慳咗我好多唔同嘅時間。咁但係再諗深一層，其實點解我哋要做一個 bot 先？咁係講緊好似我頭先嗰啲理由咁樣啦，係因為我哋唔想不斷去重複輸入過一個 prompt 啊，而去攞到差唔多嘅 results 啊嘛。所以如果我哋係要做一啲不斷重複性嘅工作呢，喺呢個時候就係一個好好嘅理由，我哋去學寫一個 prompt， 做一個 chatbot 俾自己啦。咁其實說到底都係離唔開一個字，對唔住，4個字係節省能源咯。因為其實每一日我哋都要用好多嘅努力去處理唔同嘅事情啦，包括返工嘅時候可能我哋會遇到啲人際關係嘅事情啊，又要諗下陣間晏晝食咩啊。所以如果喺呢個 AI 時代，我哋有得偷懶，咁梗係偷懶啦。咁所以我今日咧就整理咗寫 prompt 嘅4個最主要元素。咁我哋而家就睇一睇畫面上面嘅4個主要元素啦，同埋有一個 concept 係好緊要嘅，就係我哋寫 prompt 嘅時候，究竟我哋用中文好啊，定還是英文好咧？雖然大部分網上邊揾到翻嚟嘅資源咧，都係教我哋用英文寫 prompt， 但係去到而家啦，2024年9月就嚟10月啦，出咗街嗰啲大型語言模型咧，佢哋對應中文字或者中文內容嘅辨識能力咧，其實已經好好噶啦。所以我哋無論我哋寫 prompt 係用中文好，用英文好，定還是好似我咁，我係中英文夾雜咁樣去寫個 prompt 嘅，都冇乜所謂，佢哋都係會睇得明嘅。我為咗方便大家去容易啲明白啦，我都準備咗中文嘅一個 effective prompt 啦，即係話比較有效嘅 prompt 嘅一個格式咧，去同大家講解嘅。咁其實咧喺呢張 slide 上邊咧，你會見到有4隻顏色啦，就代表我所講嘅4個主要元素。你而家見到呢4個主要元素咧，其實係我綜合咗我睇咗唔同 research 啦，同埋呢2年嘅經驗咧，我哋最基本要 provide 到嘅 information 嚟嘅。咁呢個 prompt 咧，先至係為之一個有效嘅 prompt。咁第一樣嘢咧就係個角色啦，我哋必須要 assign 一個 role 俾佢啦。咁好似喺右手邊呢一個咧就係一個 effective prompt 嘅一個例子。咁角色嘅位置咧就係呢個粉紅色啦。咁我就俾個指示佢，你要扮演一個經驗豐富嘅內容策劃師。因為呢度成個指令我係想佢幫我做一個寫 blog content 嘅一個 AI 啊嘛，咁所以咧我首先要 assign 一個角色俾佢啦。其實為佢設定一個角色係咩概念呢？打個譬如，試想像我哋係進入一個圖書館啦，裏邊有幾千幾百萬本書，咁而同時間圖書館咧一入到門口咧就有個圖書管理員喺嗰度噶咯喎，咁我哋好自然就行埋去佢嗰度，我哋就同佢講我哋心裏邊我哋想要做啲乜嘢啦嘛，可能係我哋想揾一啲關於中國文學嘅一啲書籍嘅，咁我咪直接同佢講我要揾一啲中國文學嘅書籍，咁佢咧就可以喺個電腦嗰度咧做啲管理，將其他唔係中國文學裏邊嘅書咧就暫時擺埋一邊先，咁我最主要咧就睇中國文學嗰一個 section， 咁其實就係同一個理念 apply 落去我哋寫 prompt 嗰度啦。如果我要佢係幫我寫文案嘅，咁我就要
一開頭就要話俾佢聽，我要你幫我寫啲乜嘢文案，同埋我最好咧就要 assign 埋話你係好有豐富經驗嘅。咁有時咧，我哋又可能睇到有其他人寫嗰啲 prompt 就話你有20年嘅寫文案經驗啦。咁呢啲咧都可以幫到個 AI 咧去做 screening， 去首先篩選咗佢成個 library 某一啲知識出嚟先嘅。咁如果我哋做咗呢啲動作咧，咁佢做出嚟嘅答案就會更加精細、更加準確同埋更加專業咯。第二咧就係我哋要 assign 一個任務俾佢啦。咁呢度咧佢個例子咧就係話，你嘅任務係創建一個詳細嘅部落格文章，介紹人工智慧喺醫療保健領域嘅優勢，特別係關注患者護理同埋營運效率。咁呢度係 step 2啦，我哋叫佢篩走晒其他暫時冇用嘅 information， 跟住叫佢再諗深一層，就叫佢寫一啲關於醫療保健領域嘅一啲文章，咁要做啲分析啊、營運效率啊咁樣嘅。咁第三啦，為咗令到佢俾出嚟嘅答案更加合乎我哋心裏邊嘅想像呢，我哋就要俾多啲更加清晰嘅指示，俾多啲前文後理啊、背景資料啊，俾佢話俾佢聽，究竟呢一篇文章係愛嚟做啲咩嘅呢？我個 target audience 係啲乜嘢呢？最好我哋俾埋例子，即係好似我哋呢度寫嘅背景資料咁樣，佢首先咧 highlight 咗邊一個將會睇你寫出嚟嘅嘢先。咁呢篇部落格文章咧就面向即係個 target audience 啦，正在探索人工智慧解決方案以及改善服務嘅醫療保健專業人員同埋決策者，即係嗰個管理層咯。咁我呢度咧就俾埋個 example 佢，包括人工智慧成功改善患者治療嘅效果，簡化操作嘅真實案例研究，例如提及遠距醫療或預測分析中使用嘅特定人工智慧工具，要佢寫得再 specific 啲啦，即係唔係齋吹水。我都好希望佢寫完嗰樣嘢之後，要 provide 埋啲工具啊，同埋一啲 justification 啊，同埋一啲 research 嘅結果出嚟咯。其實簡單啲理解就係我要佢好似一個漏斗咁樣。首先你喺嗰個 section 度揾資料，跟住你要做個咩 task， 嗰個 task 裏邊其實同邊個人講嘢，而嗰個 task 裏邊嘅內容應該 cover 啲乜嘢？呢啲所有嘅 information 咧，我哋都要一步一步咁樣同嗰個 AI 講得清楚。跟住去到綠色嘅位置就係期望生成嘅格式啦。究竟我哋嗰個部落格文章要有幾多個唔同嘅分段，即係唔同嘅 section 啦，包括介紹啦，即係 introduction 啦，介紹人工智慧病患主要嘅優勢啦，介紹人工智慧營運效率方面嘅主要優勢啦，真實嘅研究案例啦，同埋結論。咁呢度5個 section。頭先我哋啱啱講過呢4點咧，就係作為一個有效嘅 prompt、有效嘅指令嘅一個基本要素啦。咁但係咧，你會見到下邊仲有另外一個部分就係附加資訊啦。原因咧就係我哋上邊呢度 highlight 咗嗰4隻顏色咧，都係提及嗰個工作嘅一個 backbone 啦，即係嗰個最基本個 AI 要幫我哋處理到嘅嘢啦。但係我哋點樣可以令到佢寫出嚟嗰啲文冇咁 AI 啊，或者係個專業性再提高呢？咁其實呢，我哋可以睇一睇下邊附加嘅資訊啦。咁喺個角色嗰度呢，其實我哋除咗叫佢扮演一個擁有多年經驗嘅一個內容策劃師之外，我哋如果能夠 assign 埋個語氣俾佢呢，咁其實係會更加好嘅。語氣應該要資訊豐富、引人入勝，而且專業，讓沒有技術背景嘅讀者亦都能夠理解複雜嘅概念。即係話嗰篇部落格文章，如果寫得太多唔同嘅術語呢，其實基本上呢冇人睇得明嘅，只不過係自己寫嗰個人呢先至會明白嘅。咁而第二個部分就係個 context 嗰度呢，其實我哋都可以再 further enhance 嘅。例如我哋叫佢加個 call to action 喺收尾嗰度啦，以號召性嘅用語嚟結束，鼓勵讀者考慮將人工智慧方案用於他們嘅醫療保健實踐。因為講緊我哋個 target audience 咧，其實係尋求緊呢啲智慧方法去解決佢哋嘅問題嘅一啲人啊嘛。譬如當我係一個醫療設備商啦，我哋寫一個部落格文章，最主要目的都係去介紹翻我哋自己嘅產品或者係服務嘅啫。咁所以每一篇文章咧，最好都應該要有個 call to action， 就係同嗰個讀者講，你有啲咩行動係需要 take 嘅，即係譬如話你打下邊嘅熱線同我哋銷售團隊聯絡啦之類。第三咧就係期望生成目標嘅一個 extension 啦，就係我哋期望呢一篇文章係幾長啦，或者係我哋要用多啲唔同嘅 bullet point 啊嗰啲咁嘅性啦。呢度就寫咗話我哋目標係大約1500字，要確保每一個部分咧都充分發展，而且內容豐富。咁我哋上邊嘅部分加埋下邊附加資訊嘅部分咧，咁呢一個就係一個基本嘅一個
effective prompt 嘅一個要素啦。無論我哋係用中文寫好，定還是係用英文寫都好，基本上而家啲大型語言模型咧，其實佢哋都會 understand 我哋講緊啲乜嘢咯。其實除咗我哋寫文啦，我哋做任何其他嘅工作啦，我哋都可以用到呢4個寫 prompt 嘅一啲技巧。而我喺 POE 上邊嘅10幾個聊天機械人咧，其實都係透過運用呢4個技巧咧而做出嚟嘅。咁我哋睇多一次啦，裏邊有角色扮演啦，有任務啦，有上下文啦，即係講緊個 context，我要俾多啲 background information 佢啦，同埋我哋期望生成嘅 format 啦。我都知道今日呢條片嘅資訊量可能有啲多，我都盡我最大嘅能力將寫 prompt 嘅技巧綜合為4個主要嘅元素。只要你熟習咗呢4個主要元素，無論將來使用任何文字入、文字出嘅大型語言模型嘅時候，都可以更加得心應手。今日呢條片就去到呢度啦，快啲試下跟住上邊嗰4大元素寫一個屬於你自己嘅聊天機械人出嚟試下啦。如果你覺得呢條片有用嘅，記得讚好同埋訂閱我嘅頻道，同埋最緊要嘅，分享埋呢條片俾你身邊正在學 AI 嘅朋友仔啊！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